Hello， 大家好，我哋今日咧就想做個南瓜蜂蜜蛋糕喎。咁我哋講講個材料啦。蛋呢度係4隻啦，低筋粉120個 gram， 糖呢度係30個 gram， 牛奶20個 gram， 呢個係蜜糖啦，呢度係20個 gram 嘅，油呢度係20個 gram 啦，同埋我哋準備咗啲南瓜蓉啦，呢度係80個 gram 嘅。嗱，首先我哋打勻勻個蛋先，加埋呢個糖落去打到佢結身。咁我哋嘅蛋漿就打起咗咯喎，打到咁樣結身，咁就 OK 㗎啦。咁我哋而家將個南瓜蓉倒埋落去，要留意呢個南瓜蓉呢，唔好有太多水分喎，所以蒸好之後呢，一定要揸乾水分佢，然後先至攞嚟用咯。我哋將個蜂蜜加埋落去，奶都倒埋落去，一齊打勻勻佢。打勻勻咗之後呢，咁我哋分2、3次篩個粉落去啊。篩咗粉之後呢，咁我哋輕手咁樣攪勻勻佢，攪勻到冇粉粒啦，跟住再篩啲落去攪勻勻佢啦。嗱，啲粉攪勻勻咯喎，咁我哋慢慢加呢個油落去攪勻佢啊。攪勻勻咗之後呢，咁我哋倒落個模度啦。咁而家個焗爐呢，就預緊15分鐘噶咯喎。咁我哋倒晒落去之後就可以攞去焗噶啦。咁我哋呢，倒完之後呢，喺個台面度燉幾下，燉出嗰啲氣泡嚟，咁我哋就可以攞去焗噶啦。咁我哋用170度焗佢25至30分鐘啦。我哋擺落去。嗱，我嘅蛋糕焗好咗咯喎，閂咗火佢，拎佢出嚟，攤涼佢啊！各位，我哋嘅南瓜蜂蜜蛋糕又完成咗啦，希望大家都一齊做啦，拜拜。